大人係人都會死噶噃。咁又係喎，我個仔啊，真係俾佢監生打到重傷致死噶。你唔好話你個仔冇用，我係今次飛身埋去窩佢兩錘啫嘛。係咁啲飛身埋窩佢幾錘話？窩佢兩錘咯，我係今次飛身埋去窩佢。有冇咁大力？喂你，應該係咁上下力水。喂，唔好問，你仲未夠智慧明白。借問聲，你個仔幾時俾佢個仔打？尋日上晝，你個仔幾時斷氣？今日下晝，關人咩嘢事啫？啊！剛啱我窩佢何止兩錘，又屈10年8年之後佢瓜咗。請問大人，可唔可以告我謀殺？唔得，咁就唔得。大人英明，萬歲萬萬歲！我個仔本來好地地嘅，如果唔係佢，我個仔唔會死噶。宋壯士，你幫忙啦！你個仔死係因為佢短命啫。佢唔似咁短命噶，佢唔似咁短命噶。咁借問聲，我有幾長命？我唔識睇喎。既然你唔識睇，你憑乜嘢話你個仔唔會咁短命？大人閒話休提，有結果啦係嘛？